Hello， 大家好啊，我係阿 Ken。今次咧，我哋係嚟到珠海金灣區啊，嚟睇一個樓盤項目。咁我依家所在嘅位置咧，係嚟到紅磡新城嘅核心片區。我哋嘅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四大中心同埋我哋嘅華發商都嘅所在位置哈。呢個位置咧非常之核心噶啦，因為喺呢一個位置咧，購物、行街睇戲，包括你話想要去啲圖書館睇下咧，都方便嘅啊。咁我身後呢個樓盤咧就叫做天茂嶺紅灣嚇。咁天茂嶺紅灣呢個樓盤咧，咁就一路賣開啦。咁其實佢個價錢定位嚟講咧，就屬於中高嗰一層嘅。唔睇景嘅一啲關格咧，去到26000度啊。睇一線嘅一個河景海景嘅一個單位咧，就要去到咧31000以上嘅。係啦，咁我哋今次過嚟拍攝嘅話，有啲棟數啊，有啲單位咧都可以斜斜地睇到一個海景啊，單價咧亦都唔需要去到咧31000、3萬幾嘅啊，性價比都比較高啊，同埋依家嘅話咧，只需要首期3萬蚊左右咧，你就可以上車呢邊嘅一啲3房嘅單位啊，4房嘅話咧就貴翻些少啊，3萬幾、4萬、5萬啊左右嘅。咁而且呢邊咧仲有啲不同嘅補貼啦，不同嘅一個優惠政策俾到嚟嘅。咁有一個契稅嘅贈送啦，贈送一個點嘅契稅。咁我哋140方以下嗰啲咧1個點，咁你開發商送咗俾你，你係唔使交噶啦，相當於咧係免咗契稅嘅，係啦，又慳咗啲錢啊。仲有咧係加2萬又送一個產權車位俾到你啊，呢一個咧非常之大，產權車位金灣嘅啊，2萬蚊你就買到啦。通常佢哋自己話出售嗰個價咧，都要去到咧，起碼都8、9萬到啊，貴嘅話咧10零萬都有。所以話呢一個咧係真嘅係抵啊。再有咧就係補貼6個月嘅一個房貸俾到你嘅啊，咁就補貼半年啦，相當於咁都係一筆呢一個支出嚟嘅。仲有咧就係贈送全屋嘅一個軟裝啊，仲有家電6件套啊，家電6件套咧有一個冰箱同埋呢一個電視機啊，同埋洗衣機啊等等呢啲有6件啊。咁最主要咧就係呢3件大嘅比較貴嘅，佢就送咗俾你噶啦啊。包括全屋嘅空調啊，佢都有晒嘅，係啦啊。包括呢一個軟裝嘅贈送嘅話咧，3房嘅話咧係全部係免費贈送。如果係4房109嗰隻咧，就會加少少錢。119嗰隻嘅話咧，就暫時冇呢一個贈送嘅一個活動嘅，係啦啊。咁仲有咧，價值8000蚊嘅呢一個3冇會員店嘅呢一個購物卡咧，亦都會俾到大家。咁我哋公司嘅粉絲福利回贈咧，都係高達咧6萬蚊到嘅。咁呢一個6萬蚊咧，啊你可以買車或者攞去旅遊啊都得嘅。咁呢啲咧係我哋回贈俾我哋嘅呢一個街坊朋友嘅。咁首先我哋呢一個位置咧係核心個呢個位啦，去到商場又方便啦。跟住咧去到我哋左手邊嗰個紅星美凱龍嗰度咧，亦都係好近嘅，大概行路過去5分鐘就到。你喺嗰度可以搭車翻香港啊，每日咧往返依家暫時嚟講咧就2班車嘅啊，都係可以直達到香港嘅太子荃灣，亦都係比較方便噶嚇。咁我哋依家呢邊嘅話咧，在售緊咧係有一個13棟啦，包括呢一個3棟啊，2棟都有啲單位，11棟啊，呢一個咧就係85到呢一個88左右嘅3房1廳同埋咧3房2廳嘅呢一個單位嘅所在位置。13同埋11咧就係單位選擇比較多，3棟嗰一棟咧可以側側地咧睇到嗰個海景啊。咁我哋都會上去3棟嗰度嘅板房咧拍俾大家睇，但係嗰度咧就單位唔係好多。11同埋呢一個13咧，更加多係睇內園景。如果係11嗰一棟咧，前面仲可以睇到啲河景嘅啊，所以就睇翻自己嘅心水啦。如果係最前面呢一排5、6、7、8咧，就係一線河景。依家5棟同埋7棟咧，仲有啲單位可以揀嘅。大概依家剩低嘅一啲一線河景嘅單位，大概咧係幾十套到20、30套到啊。咁咧就係單價係31000以上嘅啊。咁我哋陣間都係會上去嗰度咧拍俾大家睇嗰個實景嘅。咁我哋依家嘅話就先去售樓部啊，睇睇佢嘅一個軟裝嘅一個贈送嘅一個方案咧，俾到大家有2種可以選擇嘅。究竟係邊2種？我哋咧同大家介紹下，係啦。好，咁我哋嚟到呢度咧，就帶大家睇下佢送嘅嗰個全屋軟裝有2個裝修風格嘅，有一個咧係嗰個禮遊風啊，咁就呢啲款式啊，可以俾大家去揀啦，咩梳化啊、茶几啊、電視櫃啊呢啲全部都有嚇。咁包括去到餐台啊呢啲台等等啊，包括全屋嘅嗰啲床墊
再去到衣櫃嘅嗰個定製啦，全屋嘅燈飾啦，去到窗簾啊，呢啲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唔係交樓標準，即係佢有送嘅。3房嗰隻先有3房啊，咁再嚟到呢一個咧就係現代嘅嗰個極簡風嘅嗰個裝修嘅嗰種嗰個風格啊，係啦，咁就同嗰度咧有少少出入嘅色調方面啊，就係咁樣嘅，都係一樣。去到茶几、電視櫃，去到窗簾啊呢啲燈飾就都有噶啦啊。其實差別咧就睇個顏色同埋個款式嘅啫啊。咁就有呢2種可以去揀嘅，係啦。咁我哋依家嘅話咧就一邊行過去啦，就去到我哋嘅嗰個內園啦。咁就同大家講下啊。咁我哋嚟到內園咧，見到嘅呢2棟咧就係1棟同埋14。14咧仲有啲貨喺度賣，就係嗰啲80幾方嘅嗰啲都係做3房，但係咧就塔樓嚟嘅。依家我哋再售咧就板樓嘅話有13啦，有我哋嘅3棟啦、11棟啦，呢3棟咧係有送全屋嘅嗰個軟裝嘅。係啦，仲有嗰個家電6件套啊，嗰啲都有。最主要係嗰個全屋嘅軟裝定製先至係關鍵啊！依家有少少落雨啊，咁我哋依家嘅話咧，就先去到我哋嘅13棟咧，去拍一拍我哋嘅一啲交標嘅板房同埋個實景俾大家睇下先啊！依家我咧就上到13棟呢邊嘅14樓啊，咁嚟實拍呢一個88方嘅呢一個交樓標準俾大家睇。咁我依家咧係處於呢一個14樓呢個位啊嘛，咁佢每一層嘅話有2部 lift， 跟住有4個單位。出到嚟1部 lift 嘅話咧有2個單位，相當於咧係1部 lift 配2個單位嘅，咁樣錯開啊，因為係板樓嘅關係啦，個私密度咧就會更加高啲。佢就唔係一層咧4戶，大家都可以即刻可以見到咁樣嘅啊，比起塔樓會有呢一個好處。咁我依家呢一套單位咧係88嘅交樓標準嚟嘅，亦都係喺嗰個自然光嘅呢一個效果之下啦，大家可以感受到佢嗰個採光。咁今日嘅話，其實個天氣咧係陰天嚟嘅，就唔係大晴天啊，所以效果會更加再差少少啊。咁我哋亦都係同大家先介紹下呢一個交樓標準先。咁我哋首先入門見到嘅呢一個係櫃、收納櫃啊，包括全山鏡呢啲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啊。咁呢啲質素嘅話，其實都可以嘅啊，都可以。嗱呢啲，同埋下面咧佢係做咗係櫃，斜斜地咁樣放，因為個空間咧有限唔夠闊，所以就斜斜地咁樣嘅，係啦。咁包括一個門咧，亦都係有接近咧大概係6-7公分厚嘅一個實木嘅防火門啦。啊，你敲下，好實淨嘅，同埋呢個都合一嘅指紋密碼鎖啦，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啊。咁我哋呢一個餐客廳個闊度咧，佢就係一樣嘅。咁大概咧1、2、3、4張磚多咗差唔多20公分有多啊，咁就大概係3.4米出啲3.5米左右，係啦。咁我哋咧先嚟睇睇呢一個景先，係啦。咁其實呢一棟咧13棟咧係冇咩景睇嘅，因為我哋通過啱先開頭嗰陣時嗰個平面圖都知道呢一棟咧係比較入啲嘅。隔離咧就係嗰個小學啦，小學。咁我哋左手邊咧望過去咧，就係我哋嘅嗰個無林大酒店5星級酒店係已經正式喺度正式運營嘅啦，係啦。咁其實內園嘅情況咧，就係我哋依家見到嘅呢一個視野嗰個效果啦啊。咁呢一個咧就係板樓嘅嗰個特色啊，佢就係樓近佢之間有啲時候咧會比較近啲啊，但係咧，佢個高度就冇咁高，啱先唔記得同大家講，佢呢個總嘅高度咧只有18層高啊，所以呢邊嘅居住密度咧係非常之低嘅，唔使擔心話咧到時逼嗰啲電梯啊人太多，或者覺得個小區園林到時啲人落到去啊會逼晒或者點樣，佢就唔會有呢啲效果，因為通常我哋啲塔樓嘅嗰個高度咧都係去到咧33啊，個高度咧起碼多一半未到啦，所以會比較誇張嘅。所以呢一個板樓都有好處啊。咁我哋咧再嚟睇到呢個廚房呢邊，廚房咧佢就呢邊嘅話咧大概1米未到啦，應該係嚇。咁嘅話咧，到時擺冰箱嘅話咧就要揀翻啲啱 size 嘅啊。同埋呢邊咧佢都有送冰箱嘅，都唔使你去買啦。咁呢啲咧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呢啲櫃啊呢啲啊佢咁樣開，熱水器都有。
呢啲全部都係做好晒啊！呢啲櫃，咁其實個質量咧 OK 嘅，雖然話色調各方面嘅話咧，可能有啲偏舊少少嚇，但係都 OK 嘅。好似呢啲抽油煙機啊，呢啲全部都係呢隻咩品牌㗎？老闆嘅喎，老闆嘅係啦。咁呢一個咧係嗰個消毒碗櫃嚟嘅，係啦，就唔係嗰個洗碗機係啦。咁我哋咧再睇下啲房間嘅採光方面啦。咁其實見到嘅，連埋個空調啊都係交樓標準。呢一個房間佢就比較方正，到時你擺一張米半嘅床，大概喺呢個位度啊，米半嘅。咁呢邊仲可以做下個衣櫃，就最多就兩邊嗰個6床位俾到你咯。咁就唔會有太大嘅空間，因為畢竟呢一個咧係88個方度嘅，咁就做3房2廳2個洗手間啦。洗手間嘅話咧，見到就係咁樣嘅一個採光同埋一個裝修嘅效果。佢呢度啲磚咧，佢係鋪過啲灰色嘅磚嚟嘅，所以睇落去成個色調咧會更加之暗啲係啦。咁包括呢啲牆身佢都係貼咗啲磚嘅，全部都係啲灰色嘅包括呢一個鏡櫃呢度咧，佢係做咗一排咁樣過嚟就做得會比較多啲。收納嘅空間會多啲嘅，包括呢啲都係到時擺嘢啊，都可以擺到呢個位置，下面都可以擺嘢嘅。呢一個咧就係洗手間。咁再嚟到我哋呢度做咗間嗰啲細間嘅兒童房。咁其實到時做床嗰陣時咧，可以做一張嗰啲榻米咁樣拼埋一齊，咁個空間就會闊啲啦。呢邊擺衣櫃，咁空間方面咧就要通過一啲設計方面咧去做下呢一個構思，係啦。咁我哋再嚟到主人房呢度，咁其實個主人房咧，佢係預咗你擺1.8米嘅床，大概呢個位度，咁呢邊做衣櫃，係啦。咁就其實個主人房嘅空間咧唔算特別之大，但係咧你話1.8米嘅床啊，該擺得落都係可以擺。跟住衣櫃嘅位置咧，咁到時可能就要做呢啲雙排嘅或者喺呢個位度，咁個衣櫃嘅位置就要再設計下。係啦，係啊，因為佢有啲人唔中意個廁所對住張床嘅話，到時就喺呢個位置可以做下嗰個衣櫃7字形嘅衣櫃咁樣做過嚟。但係咧，你個6床位嗰度咧就可能要窄少少，到時可能就兩邊咯，唔得嘅話兩邊咯，因為呢一個主人房咧88方做2房。3房2個洗手間啊嘛，咁就會窄啲噶啦。咁佢呢邊有個飄窗，咁呢個位置佢都係有嗰個俾你擺嗰啲洗頭水嗰啲粒位喺度咁呢一個其實都幾好嘅，係啦。呢邊嘅話咧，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咁呢一個咧就係88個方，佢呢一套單位咧係04呢一個位置，佢嘅採光又好啦，或者係睇嘅景嘅一個真實嘅情況咁我哋其實好難得咧有呢啲板房即係唔係開咗好多燈嘅情況下，俾大家去感受下呢一種板房嘅一啲特色。因為佢咧前後冇遮擋，所以個採光通風呢啲咧會非常之OK， 非常之真實咁我哋陣間就會去到我哋嘅3棟嗰度睇一套咧就細啲嘅3房2廳1衛嘅85方嘅單位。咁我哋依家過去係啦。OK。依家咧我就嚟到3棟呢邊嘅14樓咁就我哋再睇一睇3棟呢邊睇出去個景觀，睇下有冇咩唔同啦。包括咧有一個3房2廳1衛85方嘅呢一個單位咧，就做咗一個家私家電擺設嘅嗰個展示嘅。咁陣間我哋都參觀下。我哋先睇睇呢一套3棟1404呢一套單位嘅嗰個景觀咁其實呢一邊個景觀咧係靚好多嘅睇出去咧可以睇到海景非常之靚，同埋咧亦都可以睇到我哋個公園景啦河景啦，包括呢邊咧亦都可以望到公園嘅嗰個河景嘅，係啦。咁遠處有山景雖然話咧前面有一棟遮到，但係其實呢一個角度咧睇都係 OK 嘅。咁呢個朝向咧亦都係朝南向對比翻啱先13棟嗰度咧，咁其實個景觀靚好多。13棟咧最主要都係睇個內園景，係咪？
咁前面又有遮擋啦，咁其實睇落去呢個舒適感就冇呢一套咁強啊。咁當然啦，13棟對比翻呢一棟嘅話又會平啲嘅，呢一棟會貴啲啊。呢一棟嘅話，你有一套4樓嘅單位做緊特價咧，總銀碼係去到230幾萬度啊。咁13棟嗰度嘅話咧，咁有一套11樓嘅做緊特價單位就260萬度。咁高樓層當然係貴啦。咁佢11樓同呢一度嘅4樓咧相差只係咧3萬蚊度嘅價錢，所以如果係同個樓層嘅話，呢度咧絕對係比嗰度係要貴嘅，係要貴。咁當然依家選擇比較多咧，就係13同埋我哋嘅11棟，3棟呢邊咧只有幾套貨咧可以揀啊。譬如話4樓啊、14樓啊，依家呢一啲數字大家可能會比較介意嘅。咁如果唔計數字，想要景觀嘅話，其實呢一套咧係 OK 嘅。咁我哋亦都係同大家介紹翻呢一套啦。呢一套係85方嘅呢一個3房2廳1衛嘅單位嚇。咁擺咗啲家私家電之後咧，成個廳嘅嗰種空間感啊，包括成個呢個屋嘅嗰種居家嘅氛圍啊，一下子又出到嚟啦啊！咁包括呢啲吊咗燈嘅效果啊。咁其實85方咧，雖然話咧係做一個洗手間嚇，但係佢嘅空間啊，包括啲房間各方面啊，其實係做到 OK 嘅。咁我哋咧由廚房呢邊咧講起先啊。咁其實廚房咧係正常嘅嗰種80幾方嘅嗰種廚房嚟嘅，就唔算太大啦。咁包括洗手盤啊呢度，咁其實只係一個嗰個兜嘅啫，係啊，只可以俾你洗一個，咁比較細。咁呢啲交標都有噶啦，到時有個煤氣爐喺度噶嚇，嗰個爐頭啊，到時呢邊擺個冰箱。跟住呢邊咧就係嗰個出入嗰個位置啦，咁空間咧就算算麻麻地啦，係啦。咁如果係呢邊嘅陽台睇出去咧，咁就一樣嘅，會更加闊少少，因為呢一個位置咧係270度嘅，咁就可以望到前面一個係嘛紅河大橋啊，包括嗰個九洲保利天和別墅嗰邊嘅景觀啊，係嘛遠處嘅山景、海景、河景、公園景，真係好複雜呢一個景觀啊！但係咧，你冇話真係靚呢一啲景觀嘅話咧，雖然話前排嗰度咧係多咗呢一塊嘅嗰個景觀視野啦，但係呢個價錢又相差好多。如果係退而其次，大家咧想要高性價比嘅呢一個海景、公景啊呢啲睇呢啲景嘅單位嘅話咧，其實呢一棟嘅單位其實都可以去選擇啊，性價比比較高啊。咁佢休息區呢度嘅話咧，呢邊又做咗洗手間，3段式嘅洗手間嚇。咁就其實各方面嘅交樓標準啦，呢啲啊咁啱先係介紹過啦。咁呢邊都有個窗咧係睇到嗰個連廊嘅，到時呢度要做嗰個百葉窗啊就會好啲嘅，遮到啊。咁房間呢度咧，呢一張係正正宗宗米半嘅床啊。咁顯得成個空間其實唔係特別之闊，但係啱好夠用。兩邊6床位，呢邊做咗櫃㗎嚇，做咗個衣櫃喺度啊，所以顯得咧會比較窄少少，但係 OK 嘅，啱用嘅。呢邊咧有景睇啊，不過我哋依家拍咧難睇啲，我哋過去主人房嗰陣時咧，再拍個景俾大家睇，一模一樣嘅嗰個景觀啊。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嗰個兒童房嘅嗰個定位嘅。咁佢呢間房咧，因為呢個位置咧，佢睇出去都係嗰個連廊嗰個位置，因為我哋板樓咧，佢其實4戶單位咧，佢要連通埋噶嘛，咁佢就通過呢條連廊咧連通呢4個單位，所以咧呢邊嘅單位見到呢邊嘅話咧，嗰個私密度咧就差少少，所以要做呢啲窗簾咧就好啲嘅，就會經常咁樣，但係要經常咁樣咧即係遮住咯，係啦。咁包括呢邊嘅話咧，呢啲櫃啊各方面啊，佢都係呢啲設計啦，就會比較慳位，因為本身呢個定位咧係細路仔瞓嘅。如果係年紀大啲係咪，咁就要做大張床噶啦，咁會做長啲，嗰個位置唔好做櫃啊，應該就夠噶啦。咁呢邊咧仲可以擺下啲衫啊咁樣啊，都 OK 嘅，係啦，因為本身個位有個飄窗嘅。咁我哋嚟到主人房呢度咧，就啱先我講嘅嗰個景觀咧，隔離嗰間房咧係一模一樣嘅，都可以望到我哋陽台見到嘅嗰個海景啦，河景、公園景係啦。咁呢張米白嘅床啦，嗰邊其實有個凹位嘅，
呢個衣櫃嗰個位置係凹位嚟嘅，咁就做咗排衣櫃。咁其實成個空間咧係唔會顯得太細嘅，因為本身嗰個位係凹入去嘅，咁其實都合理啊。三邊6床位，跟住呢邊咧又做咗個櫃喺度啊，到時可以參考佢呢啲設計，因為呢度本身係牆，你唔做櫃咧，亦都係見唔到啲咩嘅。講句真啦，坐又唔會坐到呢邊嚟，咁其實呢一種設計 OK 嘅，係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85方3房啊2廳1衛嘅一個單位。咁其實13又好，或者3棟11棟都好，咁佢嘅一個面積格局咧係一模一樣嘅呢3棟啊，只不過咧位置有區別。我哋咧再睇睇11棟，睇下喺邊度先。因為11棟嗰度嘅話咧，我哋就唔過去拍啦啊。11棟咧佢就喺呢一個位置啊，定喺度。11棟呢度咧，佢望前嘅話咧，都係有一棟6棟咧遮擋到噶嘛。咁如果係高啲嘅樓層嘅話咧，嗰啲頂樓啊、次頂樓嗰啲啊，就會越過呢一個6棟嗰一棟咧，就可以望到前面嘅景觀就會好啲。如果低樓層嗰啲咧，其實都係有遮擋到，睇嘅景咧反而唔及我哋呢邊嘅景咧，即係咁靚嘅啊！佢只係可以望到前面有2條罅咁樣嘅一個公園景啊，所以會爭啲。咁當然啦，呢一棟嘅嗰個單位咧就唔多嘅，講起真得幾套嘅啫。主要嘅單位選擇咧就喺13同埋11呢2棟。依家咧係有送一個全屋嘅軟裝啊，同埋咧有家電6件套啊，同埋我哋啱開始講啊開頭嗰陣時嘅一啲優惠啊、各樣嘢啊、補貼啊呢啲啊，噼里啪啦加埋係嘛，價錢嗰啲啊大概都係去到26,000左右噶啦，係啦。咁我哋依家咧就去嗰個河景嗰度咧，再拍一拍啲河景嘅單位咧，俾大家睇下。喺5棟嗰度啊。好，我哋依家咧就行過去我哋嘅5棟嗰邊嘅板房啊。咁其實啱先講咗啦，我哋拍嘅呢一套咧係3棟啊嘛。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11棟、6棟啊。跟住呢一棟咧係4棟嚟嘅。咁其實成個園林嘅嗰個景觀啊，包括呢啲風格啊，咁其實就係咁樣噶啦。其實講句真啦，呢個園林咧就唔係特別之大嘅，因為本身板樓啊嘛，佢就喺有限嘅嗰個地塊之中咧起一啲低密度嘅住宅。咁個園林嘅話咧，其實就唔會太大嘅，但係咧都啱好夠用，因為你見到呢啲樓都唔係好高嘅啫，唔係好高啊。咁咧就採光啊、通風啱先講咗就會比較好啦，係啦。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哋5棟呢度。大家如果係想即係落樓散步嘅話，可以行翻過去我哋對面嘅濕地公園行。係啊，濕地公園咧就喺門口，你一出去咧就係。咁包括後面啊，因為呢一個濕地公園佢好長㗎，呢基本上沿住呢條江邊嗰啲咧，全部都係呢啲公園嚟嘅。冇錯，係啦。陣間我哋去上翻呢棟5棟，會睇即係個濕地公園更加之大。我哋5棟嘅話咧，就上到一個嗰度。402 4樓，佢總層高咧只有10層高啊，就冇起得咁高，因為太高佢會遮到後面嗰啲啊。呢一個係5棟呢邊嘅，都好快。咁依家睇江景呢啲咧，起碼都要31,000左右㗎啦。咁我哋呢一套咧係402嘅單位啊。咁呢一套咧係交樓標準，109個方嘅，做到咧4房啊，2廳2衛。咁我哋入門見到嘅呢啲都係交標啦，唔使講啦，係嘛？啲櫃啊，呢啲全部有晒。咁就最主要咧係睇下佢每間房啊嗰個景觀。冇遮擋嘅河景咧就係咁樣嘅。依家呢一個咧係4樓嘅位置，非常之靚嚇，朝南向嘅。對面嗰個樓盤高高地嗰啲咧就係嗰個保利天和啦，啊。咁我哋咧再嚟到呢一個餐客廳呢度，餐廳客廳啊。咁只有一個陽台呢一套單位嚇，咁呢邊咧就係樓望樓，冇咩睇噶啦。啊，咁睇下呢一個交標嘅呢一個廚房啦。咁其實佢廚房咧點解都係一個嗰啲兜嘅啫嚇，會細少少嚇。
咁就爐頭啊呢啲全部裝好晒，呢邊咧就雙門開嘅冰箱比較闊啲啊。跟住我哋嚟到一個陽台，陽台睇出去個景觀視野絕對係比啱先3棟啊，係嘛？同埋呢一個13棟啊靚好多。依家係4樓嘅位置，買最出面呢一排咧，你真係唔使買太高。基本上咧，除咗1樓啊、2樓啊、3、4、5啊呢啲啊，咁其實都 OK 㗎啦個高度。只不過你往高嘅話咧，就望得遠啲；低嘅話，最主要咧就睇呢條河嘅河景啊，會更加之個距離咧會更加之貼近啊，更加靚。咁呢條河咧叫做中心河，中心河啊。跟住呢度咧，呢個陽台係連接到呢間房嘅。咁到時如果你買咗，其實我哋係建議你去改嘅。啊，你好似佢哋咁樣咧，封咗陽台之後咧，咁其實入面咧應該係做間房嘅，因為呢個位置個陽台你唔使咁闊啊嘛，你可以封咗佢之後咧，成間房個空間攤出嚟都得嘅。冇錯。咁會闊好多㗎啊！咁好似我哋呢一條公園啦，呢一個公園啦，咁其實佢之前咧係養嗰個魚嘅魚塘嚟嘅啊，咁嗰啲咩桑基魚塘啊。咁周邊佢嗰個魚塘邊圍咧係種住嗰啲桑樹咁樣啊，咁後面呢一塊地一收咗之後咧，就改為呢啲公園嘅，咁係有呢啲説法嘅。啊，呢一個咧就係嗰間房啦，咁樣睇咧會好細間房啊，你睇下擺張床落去都冇位啦，所以建議都係將呢個位置咧打咗之後褪出去啊，咁樣咧就實用好多啊。再嚟到呢一個洗手間，見到嘅。交樓標準啦，係啦，空間咧 OK 嘅，呢啲有個飄窗啊。咁呢邊咧，到時做下啲窗簾啦，係嘛？睇樓近佢確實講句真嘅，板樓嘅話咧係會比較近啲嘅，所以你要做好呢啲隱私嘅呢啲窗簾啊，或者係嗰啲玻璃做下嗰啲反光嘅都得嘅，係啦。咁呢邊呢間房咧咁就比較方正啦。咁擺一張嗰啲米1.2米左右嘅床。跟住呢邊擺個衣櫃，係啦。咁其實呢一個單位我睇到目前呢3個房咧，有2個係比較偏細少少。冇錯。只有一個入門口嗰個房咧算正常啲。呢間主人房咁就啱好夠用，唔可以即係我唔話佢太闊嚇。基本上你咁樣一擺呢度做嗰個衣帽間，咁就適中咯啊。都係佢呢一個其實係叫做簡湊型嘅4房，109方啊嘛，做到4房，咁其實已經好盡㗎啦。你話佢實用咧，確實啲房係多嘅，但空間咧就未必可以做到舒適，係啦。咁咧就個採光啊，包括呢啲膠標啱先又講咗啦。咁呢啲格局其實都 OK 嘅，109方啊，呢邊都係有景睇。每間房朝南嘅房咧，咁全部都係有景睇嘅，係啦。朝北向嘅話咧就冇啦，就睇翻內園啦。咁呢一個咧就109方嘅，單價咧就3.1萬左右啊，3.1萬起啊。低樓依家其實睇呢啲河景嘅都高樓層嘅都唔多噶啦。我哋咧再打開呢個門去隔離嗰度。咁佢呢度嘅話咧，一層咧係做到2戶1部 lift 啊。1梯2戶咁樣啦，咁其他棟數7棟啊8棟呢啲都係2梯4戶，咁面積咧都係一模一樣，只不過咧多咗2個單位啊，咁就1梯2戶咁樣啦啊，咁入門啊呢啲全部交標有噶啦。呢度咧有間房啊，咁個空間咧就唔算太大啊，1.2米左右嘅床咧你擺得落，跟住擺衣櫃。呢個位置睇出去咧就我哋嘅中心河嘅公園嘅嗰個園林景觀啦，啊大家可以見到嘅，係啦。咁朝南向嚇，咁再嚟到客廳餐廳，3.8米嘅呢一個廳闊度，1、2、3、4，跟住呢張磚咧大概係60左右嘅，啊咁樣嘅話個闊度咧都係比較合理嘅，係啦。咁其實嚟到我哋陽台呢度見到個景觀咧，同喺對面嗰度咧差唔多嘅，只不過呢個面積大啲嘅啫，啊。差唔多嘅嗰個 size 啊，空間咧呢邊闊少少，好似呢間房就可以顯示得出嚟。點解
多10個方。咁其實呢個位置呢間房咧，如果係唔打出嚟咧，都可以用，勉強擺一張1.2米左右嘅床啊。如果打出嚟就好啲啦，闊咁多係嘛？所以到時呢啲咧自己去諗一諗啊。再嚟到我哋嘅餐廳咁就呢度，因為只有一個陽台，飄窗贈送，跟住呢邊睇過去咧係可以望到嗰個華發雙都。廚房咧啊，雙門開冰箱啦，咁呢啲全部交樓標準，冚唪唥都係啊，只有一個洗手盆啊。咁啊，呢間房再由呢個角度俾大家睇下，呢度咧就擺張床，跟住呢邊擺個衣櫃啊，會細啲。打出去咧，絕對係好嘅，絕對係舒服嘅間房啊。咁呢一個咧就係洗手間啦，見到嘅交樓標準啊，呢啲。到時呢個花灑可以升級下。咁其實講句真，呢度咧就都係叫做緊湊型些少嘅，唔係嗰啲舒適型嘅嗰種住宅嚟嘅。因為其實佢板房有一個點咧，就係個公攤會大啲。冇錯。因為你住嘅人少咗啊嘛，咁你公攤嘅人數又少咗啊嘛，咁你嗰個得房率就相對低啲嘅。係啊，咁呢一個係板房嘅缺點嚟嘅，其實。咁呢一個位置咧，對比翻入門嗰間房咧就闊啲嚇。咁朝北向啦，睇5星級酒店，睇華發雙都嚇，包括睇地標、商務中心啊。咁呢個位置咧擺衣櫃啊 ，OK 嘅。主人房咧就四方方啦。咁呢邊個飄窗咧，我覺得哇，呢個飄窗全部鋪晒。但係主人房你話如果係設計成為嗰種榻米嗰啲床擺呢度咧，又唔係好適合啊！呢邊就睇景啦，睇景。係啦，如果係買高少少嘅話，就可以睇到前面嘅海景。咁低嘅話，只能睇翻嗰個我哋公園景啦。嚟到我哋嘅套位呢度，咁套位咧空間 OK 嘅呢啲，佢都係一樣咧，有呢啲位俾你擺嗰啲洗頭水啊。不過我個人就唔係好中意佢啲色調偏黃啲個洗頭盆，係偏黃些少。你關燈試試？關咗燈，偏米黃色嘅嗰種。不過呢一個太攰，我自己屋企係嗰啲白色嘅。我都覺得即係會影夠翻啲咯。係啊，個色調。咁依家其實睇河景呢一邊嘅話咧，單位其實都唔多。見佢下面嗰度寫咧係剩低只有幾十套都就唔係好多嘅。咁就價錢嘅話咧，如果係低少少嘅就31000少少31000。有一套3樓嘅31000幾，呢一套4樓，4樓同埋3樓相差就一層，個位置會再落少少落少少咁呢一個咧就係呢一期我哋佢呢邊拍嘅嗰個河景天貓呢邊，雖然話咧價錢喺成個金灣嚟講咧係屬於偏貴嘅，或者叫做最貴嘅嗰個啦。咁其實佢依家贈送又多係咪？啲福利補貼又 OK， 加埋我哋都有啲回贈，咁其實價錢相對嚟講都係有吸引力嘅，有吸引力咁就其實人哋個位置擺喺度嘛，出門口咧就係紅空山城嘅4大中心華發雙都都喺家門口非常之方便。有配套有環境咁就OK 嘅。咁我哋呢一期嘅節目內容咧到呢度都差唔多啦。咁留意翻我哋嘅粉絲福利回贈啦。如果你係想要喺珠海中山睇樓，咁揾翻阿 King 我呢邊，或者你想要做翻個價錢嘅對比，亦都可以諮詢翻阿 King 我呢邊，俾翻一個回贈過後比較筍嘅價錢俾到你咧去對比咁我哋呢一期就到呢度啦，拜拜。